啦嚇，但係一講到藥咧，好藥講用咧，咦我哋有個朋友啦，最近啦，唔係最近啦，都籌備咗好耐啊，有一個基金會喎，叫做大中華癌病基金會。係啦，咁佢咧就好好喎，佢又好似捐咗啲藥物咧嚟香港，就去咗醫管局嘅。咁我哋咧即係好高興啊，聽到都哇，即係有善長仁翁做好好嘅事，尤其是係癌症嘅藥物啦嚇。咁我哋知道咧，佢就已經捐咗啲藥物去醫管局啦。咁啊 Ben 其實即係而家去到醫管局用咩渠道嚟用呢啲藥嘅咧？咁佢又未註冊又成。係啊，呢個咧其實呢個基金就即係做咗好多即係第一次嘅事嚟嘅，即係用一個基金去捐一啲未註冊嘅藥。咁未註冊嘅藥要用嘅話咧，咁就一定係要用指定病人計劃先能夠用得到啦。咁呢一個亦都係一個突破嚟嘅。我諗醫管局咧接受一啲咁嘅基金會捐贈嘅一啲未註冊嘅藥物。呢個係一個突破，我哋都希望呢個突破咧係可以優化，因為咧指定病人計劃咧對於前線嘅醫生咧都係一個沉重嘅負擔嚟嘅。咁唔好講淨係醫生啦，其他醫護人員啊、藥劑部嘅同事啊，其實佢哋係多咗好多功夫要做嘅。咁最理想嘅梗係加快嗰個註冊嘅進度啦，喺一家機制嗰度睇下可唔可以將呢啲只係得一張嚇，即係啲銷售證嘅科研新藥，盡快可以引入香港。冇錯，係咯 Ben， 係咯，其實嗱講真，亦唔可以長期咁捐贈噶嘛。係。咁啲藥物，咁就咁透過病人指定計劃，咁將來我哋都會會享受唔到一啲。即係醫管局入到去個安全網嗰個問題。係㗎，如果你太多都係經呢個計劃先病人可以用得着嘅醫生先有得用嘅話，其實長遠都係唔係一個理想嘅。你必須要註咗冊，先有機會引入喺個公營嗰個藥物名冊裏邊。你引入唔到喺個藥物名冊咧，你就冇可能咧入到安全網，或者甚至乎成為呢個專用嘅藥物。咁喺嗰個普及化啦，同埋病人可以用得到嘅咧，個機會自然都係大大減少嘅。哦，OK，咁我哋繼續就去支持呢個咁好嘅善舉嚇。冇錯。OK，多謝大家。